弟兄姊妹你好，有牧者與你。我諗如果你有睇上個星期嘅牧者與你，你知道今日我會仍然同大家講聖誕節嘅。上一次係講路加福音，今日講馬太福音嘅。我會講馬太福音一個大家好熟嘅故事。好多時候我哋會講三王來朝啊，或者三個博士啊，佢記載喺馬太福音第2章嘅。當然點解會講三王或者三博士，梗係有啲原因嘅啦，係咪？第2章佢咁樣講，佢話咧東方咧有幾個嘅有智慧嘅人，一個學者等等。嗱，點解會講三王三博士啊？我諗有幾個原因就係佢哋帶咗3份禮物啦，或者咁講係咪？我哋成日熟悉嘅黃金、乳香、沒藥。佢喺東方好遠嘅就見到有星，見到啲異象好特別嘅。你見到佢好有反應，好有想知道究竟係講咩事情，因為佢相信係唔簡單嘅。佢相信係即係有個王，一個好重要嘅人物，就係呢個王要出世啦。哇！佢所以要去尋找，佢就好遠咁樣嚟到。佢就記載，佢就嚟到呢一個嘅地方嘅時候，佢就問希律：呢一個嘅王應該生喺邊度咧？哇！希律咧，哇真係都好醒啊！佢就揾咗其他人問，有啲人就話俾佢聽啦，認識呢個聖經記載，佢話要喺伯利恆城。跟住希律咧就又問呢個博士：你點樣睇到啊？諸如此類。咁佢大約都推斷到都幾耐時間啊？係咪？咁樣所以心悲，你知道希律啦，就要殺咗即係出咗世即係一段時間嘅嬰孩，咁樣就確保即係有殺錯冇放過啦。但係你見到咧呢幾個博士，佢知道喺伯利恆城嘅時候咧，佢就即刻咧去嗰度，跟住去嘅時候咧，佢見到嗰粒星又出現啦，嗰粒星又停咗喺間屋嘅裏邊，佢就走咗屋入邊，然後咧就去敬拜耶穌啦。咁呢個都好多時候我哋睇到聖經即係講有3個博士，佢哋咧去點樣去獻上咧黃金、乳香、沒藥。或者好多時候我哋講聖誕節啊，好多聖景咁嘅時候咧，有3個博士，哇帶住黃金、乳香、沒藥咁樣。嗱，無論呢3博士係咪真係博士、智者、學者，或者係3個王，即係有地位啊，即係無論係有學識有地位都點都好，我諗都係唔簡單嘅。當然更加重要嘅就係佢真係嚟敬拜呢個嘅出生嘅王，所以後預備黃金、乳香、沒藥。當然我諗起黃金、乳香、沒藥，可能你哋會諗到好多嘅原因，可以有預表啦，黃金、乳香，黃金係黃嘅，乳香、沒藥又有，跟住又會諗唔單預表嘅實際嘅作用嘅，因為跟住佢哋就要逃亡啊嘛，逃命啦嘛，咁樣需要有盤川啦，又需要有藥物啦等等啦，咁呢個都係我哋會了解嘅。但係今日咧，我就唔會同你講啲智者啊，或者係黃金、乳香、沒藥代表咩？我好想講嘅就係呢一個嘅禮物啊。當然啦，你會諗到，喂，耶穌好似出咗世一段時間咯，都即係2歲左右到咯喎。咁樣點解仍然都放喺呢個聖誕節嘅裏邊嘅咧？其實最主要原因就係呢幾個嘅智者或者學者點都好，佢係嚟敬拜耶穌，佢帶咗呢一份嘅禮物，係因為耶穌嘅出生，所以話可以有人生嘅禮物。讓我諗起，當我哋慶祝聖誕節嘅時候，我哋有聖誕禮物，但係呢個聖誕禮物，我哋係俾邊個咧？好多時候我哋買聖誕禮物都係可能係俾屋企人啦，或者俾朋友、教會弟兄姊妹啦，我哋甚至乎我哋有交換禮物添。不過好值得我哋思想嘅就係呢幾個嘅智者，即係有地位、有知識嘅人，佢帶嚟嘅禮物係俾耶穌。其實值得我哋反省，我哋有冇帶禮物俾耶穌咧？我哋帶禮物又有幾深
有幾有心，我哋帶禮物又有幾貴重咧？對於我哋嚟講，我諗呢個反映一個態度，我哋點樣回應嘅。而喺聖誕節嘅裏邊，我哋作為基督徒，我哋會點樣去回應咧？係咪就係講句聖誕快樂，咁樣就代表我哋係慶祝耶穌嘅生日咧？當然啦，我哋都會唱詩、唱生日歌，我哋會有生日嘅派對，即係聖誕嘅敬拜又好，聖誕聯歡都好，乜都好。我哋有冇去回應有啲具體嘅行動咧？希望我哋去諗下呢幾個嘅智者、學者、博士，甚至乎形容我係王都好，佢哋不遠即係千里而嚟啊！即係都我諗都要艱辛又唔容易嘅，又唔知道喺邊度嘅，但係佢哋要付出代價，因為佢知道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人物，呢個係王嚟嘅，我哋更加知道佢係萬王之王。咁你又會點回應咧？希望我哋喺聖誕節嘅裏邊好好諗下，願神賜福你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